係你，轉到就快啦快啦！好快啦！其實你學咗雞蓉羹咧，就唔使學呢個紅羹噶啦，係啊。咁咧搭翻少少雞蛋落去啊！唔該要落雞蛋㗎。你食咩炒法？魚蛋打啊！哇！有一條對邊落蛋黃啊，咁犀利！咁咧，我哋會搭少少雞蛋落去嘅，等佢唔黐嚇。你而家睇落去咧，佢好似啲雞蛋炒飯咁嘅，因為炒下又唔覺㗎啦。咁咧，嗰啲魚咧，我哋會早啲拋落去嘅，明唔明啊？啲魚咧用經過熱炒，早啲嘅。只要出到嚟唔使炸過啦，咁浸咗啲絲嘢得㗎啦。咁咧炸咗當然會好啲啦。明啊？有。望下我隻腳先得㗎。係好細火啊！因為呢個唔係好多油㗎，加上咧呢個飯咧係煲嘅，我啱上平時俾你哋嗰啲炒飯，係啦，係啦，加煲啊！煲㗎呢個飯，黑水蒸嗰啲用炒嘅，哦，呢啲好難搞㗎。依家咧佢個飯咧好難。咁咧，我哋通常喺度烘嘅啫，烘佢，係啦，因為我哋一定要烘佢嘅，一路烘一路捽。咁咧有少少油，我哋過抽水㗎啦。咁咧抌埋落去，睇得到啊？因為我哋前邊咧幾鑊幾多油。